Hello，大家好，好耐冇見啦！今日就教大家整呢個嘅鴛鴦薯仔沙律。鴛鴦嘅意思係黃皮同埋紅皮啫。啲薯仔皮洗得乾淨，食埋其實都係好有益嘅。咁我今日又係清雪櫃之選啦。上次啲西芹冇用晒，咁今日就將佢切粒粒整呢個沙律啦。咁你哋當然可以落其他好多唔同嘅材料，例如可以落粟米粒啊、火腿粒粒、煙肉粒粒、吞拿魚，隨你喜歡。但係我今日呢，就係選用咗呢個又係素菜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就係淨係落咗呢個嘅西芹、葱、牛油果啫。同埋雕草。咁當然最緊要薯仔沙律梗係個汁啦。咁我就用咗呢個嘅 BB 頭，不過呢個呢係半個卡路里嘅蛋黃醬，加少少蒜蓉啦。咁同埋呢，我係會加華沙比嘅。咁跟住再落鹽、胡椒粉調味，撈勻佢。當然啦，華沙比就悉隨尊便啦，不過我覺得會吊起個味幾好食嘅，所以落親呢啲蛋黃醬呢，我都係會落少少華沙比嘅。跟住鹽同胡椒粉隨量啦，因為都會一路撈個醬嘅時候一路試味嘅。而家呢啲咁熱嘅天氣呢，最好最舒服就係食呢啲凍冰冰嘅嘢。呢啲咁嘅天氣真係食唔到熱辣辣嘅，一路食一路飆汗，幾辛苦。係啦，咁我就會加少少 lime 或者檸檬汁啦，去調一調個酸度。係啦，跟住呢，最緊要就係頭先嗰個雕草啦。跟住我就加多2個牛油果啦，因為2個牛油果就快壞啦，咁所以就加埋落去，令到佢有更加豐富 creamy 嘅口感。當然呢個薯仔沙律只係可以做一個 side dish 配菜啦，如果做一個主食，澱粉質就太過分啦。將啲薯仔㧬晒落去，跟住就落個醬汁，撈勻佢。呢一兜沙律呢，起碼夠我食4、5餐啦。中途梗係要試下夠唔夠味啦，唔夠味就要再落其他嘅嘢 balance 返嗰個味道。咁跟住梗係要出呢個孤寒寡啦，一滴都冇嘥。因為好似唔係好夠鹹，就再加少少鹽啦。
跟住又再將佢撈勻咗。撈勻咗之後呢，我就會成盤擺喺雪櫃入邊，跟住要食嗰時就忽一兩羹出嚟食啦。咁呢個咁簡單嘅薯仔沙律，希望你哋鍾意啦。咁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